裝電梯嘅連排別墅，今日呢套就係我哋萬象群拍案呢個位置嘅。咁我哋呢個呢係135方嘅建面，但係實用高達300幾方啊！佢有我哋嘅前花園嘅構造嘅。咁入到嚟呢，首先就係我哋入戶呢個右手邊嘅廚房，而且係一個全新裝修，未住過嘅。咁呢度呢，過到嚟呢，就到翻我哋嘅電梯位置啦，係非常之豪氣嘅。跟住過到嚟就係我哋1樓嘅大廳，整個開間同埋舒適度係非常之大嘅，就係連貫住我哋出邊一個接近50方嘅後花園啊！電梯上到2樓，2樓兩間都係套間嚟嘅。先睇我哋其中一個大套房啊！呢個空間係非常之靚，整個舒適度非常之大嘅。仲有另外一間套間呢，咁我哋就可以俾翻我哋嘅少爺住就 OK 噶啦。呢度係3樓一個主人大套房啦，連貫住我哋一個大陽台嘅衣櫃，呢啲都全部做好晒噶啦。入邊嘅洗手間做到非常之靚，跟住對面呢，就係我哋一個兒童套房嚟嘅，整個空間同埋衣櫃都已經安排咗噶啦。實用去到300幾方啊，連我哋嘅露台都利用埋啊！咁呢度呢，就可以供我哋洗衣晾衫同埋 BBQ， 非常之靚嘅，一共係2嚿露台啊！我哋呢套別墅一共係3層嘅結構嚟嘅，4個套間啊，可以一步到位啊，前後花園。咁佢而家目前呢係368萬就可以擁有噶啦。如果你唔想煩惱裝修，揾電梯別墅嘅，咁你就過嚟睇翻呢套。